好啦，咁啊嚟到我呢條片啦，咁一段時間冇拍片啦，咁啊你會話呢條片咧就係講緊嗰個 C2 嘅 code 嘅部分啦。咁點解講 C2 嘅 code 嘅部分咧？就好多人成日話咧就係咧C2 呢一課好難啊，C2 好難。咁啊，我覺得難咧係唔簡單嘅，但係我要講清楚就呢一課咧其實分兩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叫 refer， 第二個部分叫 code。而你要知道咧就係 code 同 refer 咧基本上唔能夠一齊考嘅，極少嘅一齊考。咁所以基本上咧你讀咧係分開兩個 part 讀嘅，而我哋特別 focus 上 code 嘅呢個部分咧，係因為 code 嘅 syllabus 咧係少得可憐嘅，基本上咧講嚟講去都有幾樣嘢嘅啫。咁所以變相少得可憐咧，就係在於你分數咧，如果佢一出咧，你攞分數咧，基本上係容易攞嘅。咁所以 that's why 呢一條片咧，我就會同你講就係一啲 code 嘅攞分嘅重點。但係咧我就澄清一次，唔會由 basic 開始教嘅，如果唔係都要教一段時候，我就會講一啲比較。即係我係 assume 你學識㗎啦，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啲比較深少少嘅 idea 咧，咁我會帶俾你嘅。咁呢條嘅目標係咁。咁咧我就會話咧 code 基本上分三個部分嘅啫，得三個部分嘅啫，得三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係講緊什麼叫做 code 啊？就係講緊一啲 factors 啊，有啲咩因素係影響 code 嘅 erosion deposition。咁基本上就係有啲咩因素令到佢勁啊？譬如 headland 點解勁啊？sheltered bay 點解弱啊？呢個其中一個因素啦。OK。咁第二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個 landform。嗱 landform 咧基本上咧講嚟講去都有幾個 erosion 咧就會有5個嘅，分別邊5個啊 ？sea cliff wave platform sea cave sea arc stack 呢5個 deposition 咧就4個，分別代表啲咩啊 ？beach 啊 spits 啊 tombolo 啊同埋 bar 咯。OK 咁4個咯。咁基本上 landform 點樣 explain why landform 產生？咁基本上就係呢第二個重點。第三個重點就係啲 measures 啦。咁 measure 咧基本上4個嘅啫，就係 breakwater 啦、sea wall 啦、gabion 啦，同埋就係 rock armor 啦。咁基本上就係呢4個嘅啫。咁佢哋會問兩樣嘢嘅，第一個就係個 way 啦，點解會做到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個 effectiveness 啦。OK，effectiveness 有咩功效啦？咁通常 effectiveness 呢個咧就係 last part 啦。咁剩翻呢個就14分同埋14分咯。OK， 即係頭14分基本上問嚟問去都係咩啊？1、2、3冇㗎啦。last part 就問呢個。咁所以我就會話其實真係分數真係唔難攞嘅。咁跟住我哋就逐個講啦。咁啊會快講嘅。咁啊你跟唔上咧就即係話你自己要自己溫啦。OK， 就係咁。好啦，咁第一個咧就係講嗰啲呢啲啊 factors affecting erosion deposition 啦。咁啊首先我哋有幾個 factor 嘅。第一個 factor 咧就係叫做 locational factor。咁 locational factor 咧講緊就係咩咧？就係講緊咧佢嘅 location 到底喺邊度 ？exposed headland 啦，還是係 sheltered bay？ 係啦。咁你要知道就係什麼是 exposed headland 啊，什麼是 sheltered location 啊。所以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話 headland 嘅話咧，通常佢係邊一個嘅 erosion 定係 deposition 咧？基本上 headland 就係 erosion 啦。咁呢個輕鬆。咁跟住 sheltered bay 係咩啊 ？deposition 咯。好啦，咁但係點解會 erosion？ 點解會 deposition 咧？咁呢個咧就大家成日都忽略嘅原因，為什麼係呢個原因？咁為什麼係呢個原因？你就要講到就係咁點解會係呢個原因先？嗱，呢個原因就係講緊點解會係 headland 係 erosion？ 點解 sheltered bay 會 deposition 咧？咁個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一個字叫 wave refraction， 就係因為咧海岸折射，唔係因為折射係啦，因為折射。第二個咁個結果係咩？個 result 啫，基本上就會造成就 energy concentrate on headland， 因為折射導致咧嗰啲波浪咧全部都會向住 headland 嗰度產生，而 headland 咧就會導致個 erosion 係厲害啦，因為 energy 高。嗱咁呢一度咧係各佔1分，通常比分咧點樣比？呢度1分啦，跟住呢度1分啦，然之後呢1分。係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呢兩個原因喺近年咧係越嚟越重要嘅。OK，咁但係咩叫 wave refraction 咧？OK， 咁我下面咧會 detail 講嘅，咁但係留意啦，下面咧個 detail mechanism 咧呢度係 essay 用嘅啫 ，DBQ 係唔需要用咁多嘅 ，DBQ 緊記就係你上面講嘅呢3個點，呢3個點叫 DBQ。OK， 嗱你冇花咁多篇幅去寫 wave refraction 嘅 mechanism， 但係 essay 你當然要寫啦，你唔可以咁輕鬆帶過嘅。OK， 好啦，咁啊係啦，下面就會講 refraction 嘅 mechanism 啦。好啦，等我一陣啊。
好，翻嚟啦，係啦，咁啊 wave refraction 嘅 mechanism 係咩咧？就係你要講到咧就有 two layer of the wave 嘅。嗱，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咧一個 wave 咧，基本上通常有兩個 layer 嘅。咁中間隔住一個叫咩咧？就叫 still water level。咁咩叫兩個 layer 咧？上面嗰個 layer 咧，我哋就會叫佢做 motion layer。motion layer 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好容易俾風去影響嘅。因為你要知道，當風刮過海浪，如果佢係風刮過海面啦，如果佢係順風嘅話，海面嘅嗰啲浪嘅速度就會加快啦。咁如果佢係逆風嘅話，咁你速度就會減慢啦。咁呢個就叫 motion layer 啦。咁下面咧就叫 still layer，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基本上佢係太深啦，所以咧風係影響唔到嘅。咁呢度有一個 level 叫 still water level， 所以下面就係 still， 上面就係 motion 啦。咁你首先有介紹就係有所謂 motion layer 啦，同埋有 still layer 啦。咁跟住去到個 coast 咧 ，sea depth 就會 become shallow 啊，即係咩意思啊？好簡單，如果假設呢一度係 coast 嘅話咧，咁呢一度咧基本上就會俾泥土填滿咗啦。因為點解？越近海岸嘅話咧，咁佢其實佢嘅 depth 應該會越淺噶嘛。即係越近海岸嘅話，佢嗰個下面嗰個深度應該會越嚟越淺噶嘛。咁所以變相啦，呢個都容易理解嘅。咁變相多啲 water 咪會 reaches the motion layer 咯，就好似呢一條線咁樣。如果係呢個 case 嘅話，基本上所有嘅 water 都會喺個 motion layer 嗰度噶嘛。咁 motion layer 就會點啊 ？Waves in the motion layer 好容易 drag by turbulent flow 啦，即係講緊就係上面嘅 flow， 如果佢係一個不規律嘅情況之下咧，佢就會減慢咗。咁上面咧就會 move slower。點解啊？因為其實好簡單，個 friction 咧都係多啲噶嘛，喺上面嘅 motion layer 受到風嘅影響，所以其實 friction 應該係多啲噶嘛。咁 friction 多啲咧，即係上面 move 得少啲啦。咁 move 得少啲嘅話咧，咁呢個時候 wave 就會 bend 噶啦。bending 嘅一個重要嘅原因係咩？就係因為一個 high speed， 一個 low speed， 一個 high energy， 一個 low energy。咁所以咧 wave surrounding 咧就會 move towards the exposed headland 咯。咁你就可以睇呢張圖啦。就係啦，咁啊睇呢張圖咧就會見到咧，就係我哋假設好簡單嘅，就係我哋由上面理解一個 wave 咧一嚟係咁樣嘅打橫，即係話佢其實係一個平均嘅 speed。第二個 wave 都係咁樣。但係當你慢慢接近個 headland 嘅時候，記唔記得我哋嗰個底會有所變化？變相呢一度個底其實係高咗㗎，喺個框框入邊嗰邊嘅底其實係高咗，所以變相咧你啲 wave 嚟到呢度咧，佢就會 bend 㗎 ，bend 因為佢其實行得慢咗㗎嘛，即係相對嚟講多啲會 move into motion layer 啦。你要知道呢一個咧係一個高空俯瞰圖嚟嘅，而呢一個咧係一個橫切片圖嚟嘅。嗱，你要有個 idea 撈到個分別先。喺呢一度中間發生嘅框框發生嘅嘢，就係上面呢一張圖。呢度正在發生嘅嘢，就係講緊你個底咧，其實係高咗嘅，所以變相就會多咗去到 motion layer， 所以佢啲水會平均流慢咗。所以咧，咁流慢咗嘅話，咁佢會向後移咯。咁變相呢度係正常咯。咁再去前面啦，咁你變相呢一度又會繼續向後移咯。咁呢一度又會繼續向後移咯，get唔 get 到先？咁你繼續向後移，你見唔見到呢一度咧，就好似一個包咁樣圍住佢，圍住 headland。變相你啲水咁樣咪會移向呢一邊咁樣嘅 bending。因為你見到呢一度向慢咗嘛，慢咗嘅話，記唔記得快水就向慢水嗰度 bend， 快水向慢水，快水向慢水，變相咪多咗 energy 係會 reach the headland 咯。所以變相咧喺呢一度咧，佢就會 concentrate in the headland 啦。get 唔 get 到？所以呢一度咧就解釋到上面點解 wave refraction、energy concentration in headland 呢兩個 point 係重要嘅。嗱，呢個 concept 係有少少深嘅，唔明咧你下面留言區繼續問我啦。OK，咁啊就係咁樣啦。OK，咁呢個係第一個啦。第二個 factor 咧就係叫 atmospheric 啦。atmospheric 講緊咧其實兩樣嘢嚟嘅。第一樣嘢咧叫做 fetch， 第二樣嘢咧叫做 speed。兩個咧係唔一樣嘅。首先你要知道，如果 long fetch 嘅話咧，個定義係咩啊？就係佢係有 open sea 嘅，即係佢有好長嘅海岸線，即係話冇嘢阻住佢嘅。變相個重點就係 longer distance or time for the wave to gain energy。就係講緊佢嘅距離或者時間係多嘅，而相反啦，如果 short fetch 嘅話咧，你就會好多 offshore island 啦，所以就會 block 咗 prevailing wind， 所以咧佢就會 short distance 或者 time for the waves to gain energy from the wind。嗱咁，但係咧呢一度咧同第二個 factor 咧，即係個 wind speed 其實係唔一樣嘅。嗱，你要知道 what is wind speed？wind speed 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佢有幾多 energy supply to the waves， 咁個 strength of the wave 會 increases。嗱，好簡單個比喻。就係咧，如果假設你放 lunch hour 咧，好短時間你要食晒一餐飯，咁咧有咩因素你影響你食得幾多咧？基本上係假設你去麥記食飯啦，咁其實有咩因素影響咧？第一樣嘢就係你嘅時間，你究竟放幾多時間咧？放1分鐘定係放1個鐘？第二樣嘢就係你嘅 M 記嘅嗰個份量，係啦，究竟你食唔食得飽咧 ？depends on 呢兩樣嘢嘅。點解啊？時間太少。我俾個9大簋你都食唔落嘅，因為你得1分鐘放飯，你連 M 記都行唔到。
第二樣嘢就係 M 記嘅份量。我就算俾充足嘅時間你，但我淨係俾一條薯條你點都食唔落嘅，你點都食唔飽噶嘛。咁樣搞法，所以其實兩個因素都係影響究竟你食唔食得飽嘅一個重要嘅因素。所以我哋翻嚟呢度 ，fetch 就係咩啊 ？fetch 咪就係時間咯。佢有幾多時間，佢有幾多距離，俾啲 waves to gain energy from the wind 啊嘛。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個 wind speed，個 speed 啊，個 speed 就係個能量。你有幾多 M 記係啦？有幾多薯條？咁變相你有幾多 energy supply to the waves 啊？咁個 strength of the waves 就會增加幾多咯？缺一不可㗎，你要明白係。你有 fetch 冇 wind speed，基本上佢係經唔到任何嘢。有 wind speed 冇 fetch 都係經唔到任何嘢，因為冇時間經。get 唔 get？嗱，所以你要 get 到就係呢兩個分別。而點樣寫咧，好簡單嘅啫。你寫到 fetch 咧，基本上1分㗎啦。跟住繼續 explain distance time 係第2分，跟住 wind speed 係第3分，最後咧個 energy supply to the waves 係第4分。基本上咧唔難攞嘅。OK， 咁最後啦 offshore gradient 係咩 coastal factor 咯。coastal factor 嘅話咧，基本上就係 steep offshore gradient 咧，基本上就係 erosion 啦。咁其實呢一度咧好簡單嘅啫。大家成日話咧，點解 steep offshore gradient 會係 erosion 嚇？其實就因為咧，嗰種一個原因咧係因為咧 less energy 咧 is needed to overcome friction 咯。OK，less energy needed to overcome friction， 因為你要記得一樣嘢就係記住我今日講嘅嘢，就係咧。waves 係中意行斜路嘅，唔中意行平路嘅，所以咧 steep offshore gradient 咧反而佢係會 less energy needed to overcome friction。嗱，我知道呢樣嘢好反人類嘅，佢呢樣嘢唔係好科學嘅，但係咧你就要明白呢樣嘢就係 less energy needed to overcome friction 呢一度咧係會佔1分嘅。然之後咧第2分喺邊度咧？基本上咧就係呢度各1咯。OK， 通常佔2分。咁第二個咧就 depth of offshore water 啦，咁呢個1分啦。最後就 deep sea favours erosion， 點解啊？因為 amount of channel water 多啲咯，因為多啲水，所以 deep sea 就會 favours erosion 咯。咁就係咁樣啫嘛。咁所以你會見到咧 coastal factor 基本上有割開2橛嘅。咁所以你要記得就係 steep slope 基本上係 favours erosion 嘅原因就係因為 less energy needed to overcome friction。OK， 咁呢個係 coastal factor。最後一個 factor 咧就叫 geological factor 啦，咁啊岩石因素，咁影響 erosion only 嘅啫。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你有好多 less resistant rock 嘛。如果你 less resistant， 即係譬如佢 well join 啊，又或者 line of weakness 好多啊，咁呢啲就叫 less resistance 啦。咁 less resistance 咧佢就 erode more rapidly， 咁 erosion 咪多咯。咁呢個唔難解釋嘅。咁啊記得就唔好漏咗佢啦。OK， 咁啊嗱下面仲有啲 factor 影響 deposition， 我唔止就係講呢一堆咧比較少喺 DBQ 考到嘅。嗱跟住之後咧。咁第二個重點啦，基本上就去到嗰個 coastal landform 嗰度啦。咁 landform 咁有啲咩 landform 咧？咁 landform 咧其實好簡單嘅啫 ，sea cliff 啊 ，wave cut platform 啦。第二類就係 sea cave 啊，sea arc 同埋 stack 啦。呢一對咧冇乜特別嘅。其實我唯一一樣想提醒你嘅咧就係咧，呢一啲咁嘅答 landform 題目咧，唔好一嚟就解釋個 landform， 你一定要解釋一開始一啲叫必備嘅答案。例如係咩啊？ Exposed headland, destructive waves, backwash stronger than wash, erode 個 line of weakness between high 同 low tide。呢度咧係可以最多有機會有5分嘅，1、2、3、4、5。OK， 最多係可以有到5分，所以你唔記得呢啲必備嘅答案。然之後你先繼續講就係、譬如係有一個叫做咩啊？有一個叫做 abrasion 啦 ，OK。同埋有個 hydraulic action 啦，你呢度就同 river 啲重疊啦，咁但係呢啲基本嘢你都應該要識嘅 ，OK。咁就 form notch 啊 notch， 跟住之後你自己 explain 啦 ，OK。咁啊係啦，咁但係基本上一樣，但係重點係唔好漏咗嗰5點嘅嘢，跟住之後要適應 landform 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去到 deposition 啦，嗱 deposition 其實冇乜特別嘅，唯有是咧就係佢哋啱啱講嘅必備係會少咗2個嘅，基本上呢度得翻3個嘅啫 ，shallow bay 啦。OK，constructive waves 同埋就係 wash stronger than backwash， 基本上就得翻呢3個嘅要點啫。OK， 咁啊 get 到就得㗎啦。咁下面就自己背啦。OK， 咁我唔特別講啦。咁咧最後咧第3個重點，記唔記得我哋講過第3個重點？第3個重點咧基本上咧就係嗰個 hard strategy。嗱 hard strategy 咧基本上係有4個啦。嗱最後一個咧基本上咧係 not in syllabus 嘅。咁但係咧我中途 MC 都會教一教嘅。咁但係 DBQ 就唔止就係講啦。OK。咁啊，基本上就係講呢4個啦。咁你要知道 sea water 同 breakwater 其實同一類嘅，所以其實佢哋係 reflect energy 啦。係啦，佢哋係 reflect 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假設呢一度牆，嗰啲 waves 嚟咗之後咧，會反彈出去嘅。咁第二類咧就係啲石仔嚟噶嘛，rock armor 同埋 gabion 都係啲石仔，咁佢就會吸咗入去。咁呢個叫 absorb， 呢個叫 reflect。OK， 記得就係 reflect 同 absorb。咁但係記得咧就唔好咁樣嘅圓喎，你一定要記得最後咧仲有機會會有2分嘅。嗰2分別就係 reduce wave energy 咯，
同埋 reduce wave erosion， 一個係講緊能量減少，一個講緊 erosion 減少。嗱，其實兩樣嘢嚟嘅，但係你寫兩隻字就有分㗎。嗱，所以咧一樣，下面咧都係一樣 ，reduce energy 同埋 reduce erosion。嗱，寫埋 wave 更好啦 ，OK。記得唔好5嘅呢啲點，最多咧呢度可以攞到3分。咁呢個就係個 way 啊 ，OK。個 way， 咁基本上你 get 到4種有咩分別，知道佢嘅 way 有咩分別，即係兩類，基本上就完㗎。hard strategy 嘅 way 就基本上係咁樣。soft strategy 咧唔知真係講啦 ，DBQ 冇乜可能考到嘅 ，AS 有機會考到嘅。咁但係你要明白。咁最後咧有啲咩嘅 effectiveness 咧？咁我呢個咧就擺喺上面嘅，咁就唔特別講啦。咁但係基本上咧 effectiveness 咧，基本上講嚟講去咧，我一定要介紹一個點俾你聽。嗱，有一個點咧，基本上好重要嘅啦。effectiveness 呢一啲咧就冇得速成嘅，坦白講。你除非將教科書所有嘢背晒，嗱，我講一講我嘅主張先。你除非將教科書所有嘢都背晒入腦嘅啫。如果唔係，你冇可能懂得晒每一個 measure 嘅好處同壞處，你背到3-4個係冇乜可能嘅。咁你要需要嘅係咩咧？需要一啲係百搭嘅論點。嗱，我呢度好簡單分享一個百搭嘅論點，就係叫 carrying capacity 嘅問題，佢嘅承載力嘅問題。嗱，carrying capacity 呢個字咧，應該大家喺 C5 嗰度有學過嘅，但係其實咧係擺喺呢度都好好用嘅。咩叫 carrying capacity 啊？我哋通常學 carrying capacity of land 啊嘛，個泥土嘅 carrying capacity， 個泥土嘅承載量幾多？但係其實每一個 measure 都係佢嘅承載量嘅。假設一個 sea wall， 佢其實咧，你只要 wave 足夠多啦，足夠勁啦，其實佢可以攀越個 sea wall， 即係 depends on sea wall 係幾高嘅啫。假設5米、10米，如果佢個 wave 係15米嘅話，咁咪全部過晒咯。咁所以每一個 measure 都有自己嘅極限嘅，每一個 measure 都有自己嘅 carrying capacity。咁你就可以話啦，如果你佢係 exceed 個 carrying capacity 嘅話咧 ，exceed 個 carrying capacity 嘅話咧，咁其實咧基本上就廢咗㗎啦。咁咪一個 limitation 咯。所以呢一個其實係好重要嘅，就係每一個 measure 你都可以話佢有 limitation 㗎嘛。個 limitation 喺邊啊？就係 exceed 個 carrying capacity 咯。咁當然啦，你喺 DBQ 嘅 last part 就唔該你用 source 啊，咁 source 可能會有講佢嘅嗰個承載量有幾多啦 ，OK， 咁 depends on source， 咁 essay 就自己吹啦，必答 essay 一定答到，自己吹嘅嘛。咁但係 DBQ 就 depends on source 下佢俾唔俾你咁樣答啦 ，OK， 咁呢個分享係一個論點啦。咁其他咧，基本上我今日講嘅咧，基本上已經佔咗 host 嘅。我唔敢講係80%啦，但係應該至少有70%嘅嘢㗎啦。咁有少部分考 MC 比較多啦，考 essay 比較多冇講到嘅。咁但係基本上今日講嘅嘢，我覺得佔咗60%到70%啦。OK， 咁啊要識嘅嘢其實你都知啦。咁你見到我條片都淨係拍咗唔夠半個鐘啦，可想而知，我覺得呢個性價比係好高嘅。咁我就希望你哋捉住呢啲咁少嘅知識，然之後再 expand 自己啦。我不嬲都係，我唔會講晒所有嘢嘅，但係。如果你可以喺 YouTube 自學嘅話咧，咁你要有呢個自學意識就係咩？你 grab 住呢少少嘅嘢，你之後可以因為呢少少嘅嘢，然之後你知道你原來要識一啲多啲嘅嘢嘅，你自己學翻補翻當中嘅窿，咁自然你就會學得比較好咯。OK， 咁啊就係咁樣啦。咁我希望呢條片成日幫到你哋啦。咁就係咁多啦。有問題下面問我啦。拜拜。